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仙人掌，今日又翻到嚟第二集嘅開心樂園啦。今日係我要揾翻雷特俾翻個生日禮物佢嘅。其實我係啱啱已經整完再拍第二段片，呢個係蒙伯同埋雷特拍啲賣咩？拍賣咩啊？淘寶啊嚇！即係拍賣，買啲咩俾你哋拍賣啊？嚇 ？Howdy，I'm Favi。佢去咗邊啊？我好想見到你喎。我使唔使問佢 where 啊？我玩捉迷藏啊，就同你。I go sleep。哦，佢要去瞓吧。拜拜。好啦，我人生同你講拜拜啦。小黑唔小心用咗黑個 skin， 都唔知點解起咁多屋出嚟用咩？我記得佢就好似話要去火匙水速間屋嘅，咁我就唔記得火匙水速間屋條橋喺邊啦。佢條橋，火匙水速條橋，咁即係我個秘密小屋條橋，應該冇人知道我起咗個秘密小屋㗎，好少人知道。阿雷弟就知啱啦，係呢條啦。好懷念呢條橋，呢條橋係我個秘密小屋，我陣間就會俾大家睇。好似阿雷特咧改咗我個名嘅，可能喺呢度啦。攞翻呢個先，秘密花園。我問佢W 咁樣打啦where 問下雷特邊度？我真係好想送禮物啊！等我嗌佢 COME。come 啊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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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eah 效率1㗎。應該俾嗰個符號先，表情符號。耶！呢what 啊 ？WAIT 啊？This 後TNT。爆咗佢啦就梗係，唔記得個爆字係咪咁寫？唔識寫冇啊，100D 冇喎，冇100D咁多喎嚇。呢100D嘢我俾啲嘢你已經好容忍㗎喎。冇啊。冇呢書真係好慘嘅。呢個乜都冇嘅，之前好似擺咗垃圾入去。呢個係咪係水速架？拍賣中。我都有風利1㗎。我知有把風利好勁啊！風利得風利係好風利嗰隻係。get the on， 咁即係死啦你！我唔得，我將個變幻啫仙人掌俾埋先，我下次先改啦。今日應該要整翻把劍變做風利2啊！我唔拍賣啊！救命啊！我要走啊！救命啊！叫白姐，叫阿白姐啦嚇，好似邊個喺度喎？係咪阿白姐？係啊，白姐喺度嘅，叫白姐啦嚇，叫白姐啦。
應該覺得佢上集都講咗呢個係咩嚟㗎啦？呢個明報啲屋企啊！我成日嚟偷嘢嘅，唔好話俾佢知啊！我日日都嚟偷螢石嘅。嗱，而家呢邊俾我偷到螢石係完整無缺冇晒。我記得好似如果白姐睇過我呢段片嘅話呢，你應該知道白姐係阿夢白㗎啦。我好想你承認下係咪你偷咗我嗰64嚿鑽石 block？我真係好難抽㗎，好難攞㗎。我好想問你係咪真係你攞咗？咁你喺度睇緊啲咩啊嚇？我好想炸咗火箭小出我而家整多把 Diamond Shot 先 ，Diamond Shot 照副鋒利1喎，夠唔夠經驗㗎？晚啦，佢教夜冇喎。我中文字同埋英文真係好差。關閉焚火唔係嘛？PVP 場啊，我諗係冇攻我，唔好射我啊！好鬼痛啊！呀，打你兩把聲，打爆咗你個頭盔喎！死啦！走啊！救命啊！今日拍到10分鐘，差唔多㗎啦。係咯，我話鋒利。我哋就睇下夠唔夠經驗啦。應該今日就唔夠嘅，我攞多啲經驗先啊！晚就而家嘅經驗，我白鏡點？哇！嘗嘗我的厲害！食，我冇乜嘢食啦。咁我下次我哋而家整定把 Diamond Shot 附咗魔先啊。Diamond 唔係呢度，唔係呢度，都唔係呢度，呢度係1把木棍，2粒鑽石啊！咁都可以記錯嘅話，你個死雷達啊嚇！我唔會理你嘅，又用嗰啲出嗰啲死人招啊！喂，又出呢招，你真係好鬼厭喎嚇！成日都出呢招嘅嚇你，日出夜出呢招你唔悶㗎？哇！你知我上層有得出嘅，冇啊，得翻呢啲少少鑽石嘅，將呢個嚇，跟住暗密係啊，就喺度，即係咁樣嘅啫。我個人做法，下次送禮啊！點啊你個死雷達？點啊你個死雷達達？我開咗氛圍控制添啊！攞住個水桶喺度噏乜啊嚇你！想同我打，我唔係嫌你渣，你嫌你煩啊！冇苦啊！你真係煩到想死嗰隻！端端，求佢。我做咩用呢把？唔能夠你啦！點啊？我拍緊片㗎。就你應該附埋把劍就完㗎啦。咁我其實冇乜嘢拍㗎咋。咁啊，應該我主題送大禮啦，係送呢隻 Enderman 大禮啊！幫你送你大禮啊！個大禮就係死。
啲裝爆晒。我啲經驗啊！有冇晒啲經驗啊？咁我諗呢次係應該把劍係唔得㗎啦，今日嘅。我把劍咧，飛走咗把劍啊！喺度啊把劍，飛走咗把劍。應該我又要風嚟嘅啫，風嚟咗變咗風嚟二啊！忍夠你啦嚇你，點啊嚇你嚇？其實今日我唔係太多嘢做啫，就收翻啲水平啦。其實冇樣嘢，力量可以副攻嘅喎嚇，就整翻把弓啦。我唔記得我點整喎？點整啊嚇？有冇有石喺度啊？我忍夠你真係好鬼煩喎你！陰生，我就係要學阿明布丁講你陰生，陰生。唉，我今日段片，我唔希望你再打我，我好憎死你啊！真係好鬼煩啊你！睇嚟我下次真係要咧，睇翻人哋點整啲魚缸啊！好煩啊！真係。好啦，咁我下次先睇翻咩魚缸啦。今集應該係同佢決鬥嘅啫。送大禮大戰雷達，咁就咁樣啦。今日就差唔多啦，拜拜。